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講解下 DI box。咁 DI box 係咩嚟嘅咧？就係上次都提過啦。如果有啲樂器咧，佢本身佢嗰個規格咧，唔能夠直接駁 mixer 嘅時候咧，就好多時要經一個 DI box 啦。例如係電吉他啦，或者普通有 pick up 嘅木吉他咧都需要嘅。好，咁我啱啱到手呢隻新鮮滾熱辣就係BSS 嘅 AR133，呢隻係出咗名靚聲嘅 DI box 嚟嘅。咁我除咗會講解即係介紹下呢隻嘢之外咧，再講解下佢嘅線路，點解佢咁嘅價錢。咁我買咗幾錢咧？呢部喺英國咧就係115英鎊一隻嘅。咁香港可能會平啲嘅，或者600幾700蚊買到㗎啦。咁話聲大家知啊，呢隻嘢好多假貨嘅。你喺淘寶都揾到嘅，好平嘅啫嚇。咁但係咧就一分錢一分貨嘅。好啦，我哋不如攞咗出嚟睇睇啦。好，其實同大多數嘅 DI box 冇乜好大分別嘅啫，都係嗰啲嘢嚟嘅啫。但係呢隻 DI box 咧有好處咧，就係佢係一個 active DI box，咁佢可以即係佢連接啲樂器連接去用呢個嘢去連接去呢個 mixer 咧，佢嗰個output 可以大啲嘅，即係衰減會少啲。另外咧就係佢係暫時以我所知 active DI box 嚟講咧，呢一隻係 fully isolate 嘅，即係佢嘅輸入同輸出咧係完全喺電器上隔離嘅。咁我會喺佢線路嗰度我就會解釋多一啲嘅。好啦，咁同一般嘅 DI box 都係冇乜大分別啦，都係有呢一啲嘅 input 啦。就譬如電吉他嚟講咧，個4分1寸嘅咪 jack 咧就插入呢度啦。放大啲俾大家睇下先。係啦，咁插入呢度啦。咁如果有啲樂器佢係出呢個XLR 嘅接頭嘅話都得嘅，呢隻都 support 到 XLR 接頭嘅。咁如果吉他嚟講咧，好多時電吉他都會有自己嘅台 mon 嘅，咁就播翻呢個 output 咯。咁你 output 之後就播翻佢電吉他嘅台 mon 啦。除此之外咧，就仲會有呢個 pad 啦。pad 就即係好多其他嘅 DI box 嘅 attenuation 衰減。咁係乜嘢嚟嘅咧？咁零嘅話即係冇衰減，咁輸入幾多就輸咗幾多。咁20咧就唔係增加20dB，係衰減20dB。咁咧點解會有呢啲掣咧？如果你唔係駁電吉他嘅話，你係駁電腦嘅話，電腦嘅 output 大好多嘅。咁於是咧你就要拍埋個可能有機會要減20dB啦，咁先至唔會話 over 咧，就令到嗰個 mixer 受唔到咁大嘅 output 咧就會 clip 啦，即係會失真啦。咁佢仲可以減40dB嘅，視乎你駁咩啦。譬如有啲人咧就直接將 Power M 嘅 output 連接落去呢度，咁可能要減40dB 噶啦，咁都得嘅。除咗 input 之外咧，咁仲有 output 啦，output 就喺呢度啦。咁咧就呢個 active DI box 就需要用電嘅。如果你嗰個mixer 咧係有提供 phantom power 嘅話咧，就可以唔使駁電池，就咁喺呢度 input 就得噶啦，就拍翻個掣係 power on 就 work 噶啦。咁如果冇你個mixer 係冇 phantom power 嘅話咧，就需要自己連接一嚿電啦。就扭開個蓋啦，咁打開佢係啦，咁呢度有個電池帽，咁播一粒9伏嘅電池就得噶啦。好，除此之外咧，就仲有兩粒掣想講埋啦。咁呢個 power 掣就簡單啦，你因為要駁電池啊嘛，如果你長開嘅話就會用晒粒電咯，所以用完嘅話咧就記得閂翻佢啦。但係如果你係用 phantom power 嘅就冇所謂啦，熄咗個 mixer 自然冇電啦，有 mixer 嘅時候自然有電啦，就唔使理粒掣啦。另外仲有一個叫ground earth 嘅掣咧，呢個掣咧就好有趣嘅，我喺線路嗰度會詳細要再講解點解需要呢個掣。咁用呢個掣有咩用嘅咧？好多時我哋樂器，譬如你要駁咗你支電吉他本身有自己嘅呢個台 mon 嘅話咧，咁佢要駁電嘅喎。駁咗電之後咧，就好多時因為嗰個common ground 嘅問題咧，就會導致有啲 AC noise 嘅。咁咧，如果發現有 AC noise 嘅時候咧，最簡單嘅做法咧就試下呢粒掣拍去另外一個方向。有陣時係拍去 lift 嗰邊咧就冇 AC noise 嘅。但係有陣時會相反喎，拋去 ground 喺 earth 嗰邊先至冇 AC noise 嘅喎。咁總之試晒兩個方向，冇咗 AC noise 就解決個問題㗎啦。我喺線路嗰度咧會詳細解釋點解會有common ground 會有 AC noise 嘅問題，係啦。咁就大致係咁啦。買呢隻嘢咧就記得要買真貨，假貨咧線路唔同嘅。最緊要就係佢嘅線路
佢有啲嘢咧係抄都抄唔到嘅。喺線路嗰度會喺講解線路嗰度咧，我會再詳細啲講。其實 DI box 並唔係啲好難去設計、好難生產嘅一啲嘅設備嚟嘅，都可以話幾簡單嘅。就以Gear for Music 嗰度提供啦，佢嘅 DI box 咧都有好多款俾你選擇嘅。平嘅咧就唔使10英鎊買到。咁我哋喺度睇落，你見到啦，有啲大牌子，譬如佢哋 Behringer 呢啲都係廿幾磅有一隻，仲係 active 嘅喎，active DI box 嘅喎。好啦，一路睇落去，你會見到價錢開始越嚟越差異好大啦。咁我剛才介紹嗰隻 BSS 嘅 L133，一次賣去到咁嘅價錢，已經係呢一隻最平呢隻嘅15倍價錢啦。未算喎，一路睇落去，譬如 Radio 嗰啲咧，可以去到200幾磅有。甚至嗱呢隻又係出咗名靚聲㗎啦，呢隻 passive 嘅，有隻 active 嘅咧，呢隻咧就255磅。咁未算啦，仲有啲更加貴嘅。咁點解可以一個 DI box 線路都唔係好複雜啫，亦都話唔係好難去設計，甚至你要照抄嗰啲零件都唔係好貴，點解可以相差咁遠咧？咁我不如我睇睇佢裏邊嘅個結構，大家會比較容易明白 DI box 點係一啲咩嘢啦。好，呢度有一個網頁咧，去嘗試好詳盡解釋 DI box 同埋點解需要 DI box 咧。我唔多講啦。好啦，主要分兩大類咧，一類叫 passive 嘅 DI box。passive 就即係唔使用電嘅，就直接乜嘢嘅mixer 咧都用得到嘅，唔需要有咩任何 phantom power 嘅。咁其實佢最主要嘅咧就係得幾件結構嘅啫，就係有啲電阻啦，呢個就係 padding 嚟嘅，即係如果係要降低20 dB 咧，就拍咗個掣咁嗰啲咯。另外就有一隻 transformer，一隻 signal transformer，咁呢個係音頻嘅主要係負責做音頻嘅阻抗匹配用嘅。咁用火牛咧就最簡易嘅方法啦，就係即使你輸入嗰個嘅阻抗譬如好高嘅，舉例去吉他同埋低音吉他咁啦，咁可能佢幾十個 kilo ohm 嘅，咁過咗個 signal transformer 就可以轉變咗嗰個阻抗啦，從而咧就可以配合翻 mixer 嗰個 input 嘅 impedance 啦，咁就係咁簡單噶啦。咁係咯，既然咁簡單，個個都可以做啦，做出嚟咪得咯。咁但係最核心嘅問題一陣間會講。好啦，active 嘅 DI box 咧就好似呢個類似呢個咁樣啦。佢裏邊有啲要用電嘅電子零件嘅，例如有 operation amplifier 啦，呢啲運算放大器啊。咁就呢個好 typical 嘅一個active DI box 嘅線路啦。咁佢要由電池又或者由 phantom power 提供電力嘅，呢個就 phantom power 提供電力。part 呢邊就 phantom power，part 呢邊就電池啦。咁咧就我哋供應呢個 operation amplifier 嘅電力㗎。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冇電器隔離嘅一個嘅 DI box 咁啦。嗱，佢輸入嗰度咧係大家用同一條 common ground 俾翻佢個輸出嗰度嘅。咁呢種嘅 DI box 咧就冇隔離嘅，冇隔離嘅話咧就會產生另外一啲問題。我一陣間亦都會講一個叫 ground loop 嘅問題。好啦。咁 ground loop 又係咩嘢咧？嗱，我呢度有個網頁咧，佢嘗試用啲簡單方法解釋咩叫 ground loop 啦。咁如果我哋只係駁一支電吉他，然後駁一個 DI box 嘅話咧，當係呢個電吉他輸入啦，咁你又駁翻 mixer 啦。電吉他以外咧就冇第二樣嘢噶啦，咁只不過係佢電吉他個結構好簡單嘅啫嘛，就係一個 pickup，個 pickup 其實係一啲線圈翹住一個鐵芯咁簡單嘅啫。咁如果就咁駁咧，就應該冇咩問題，冇 ground loop 問題嘅，因為個電吉他冇用到任何嘅電源，冇另外一條嘅 ground loop 翻過去個 mixer 嗰度。咁樣就計啦，但係大家都知道啊，如果你同佢樂手夾開嘅，你都知道，其實佢好多時佢會可能有自己嘅 effector，又或者佢有自己嘅吉他嘅 mon，個 mon 要插電噶嘛，咁於是咧effector 嗰啲都要插電嘅。咁於是咧就用咗電之後咧就會產生一啲 ground loop 嘅問題啦。我再俾你睇翻呢個圖啦。Device A 就當係個吉他手連埋佢嗰啲effector 啊，同埋呢個台佢個 stage mon 啊嚇。咁 呢個 device B 咧就係你嗰個 mixer 啦。大家同時要插蘇。咁呢條線咧其實已經有個 ground 駁咗過去㗎啦，有條 common ground 駁咗過去
個 mixer 度啦。但係電源嗰度咧，其實大家都有個 ground 嘅，於是呢度形成個 ground loop 啦。形成個 ground loop 會有咩現象咧？嗱，任何電線咧喺物理上邊咧都係有電阻嘅，一定有噶啦，爭住多定少嘅啫。咁如果呢邊用電嘅時候咧，其實佢同呢邊用電嘅，如果個電流量唔一樣，相位唔一樣嘅話咧，可能會產生耗電嘅時候，令到呢度 ground 呢條線咧就會產生一啲噪音嘅，即係因為佢負載唔同嘛。咁只不然呢條線係電阻啊嘛，咁佢會用電嘅時候，咪變成一個產生一個電流而產生一個電壓降嘅變化咯。而呢個 ground 就即係呢個 ground。咁換句話，呢個 ground 就會令到呢度產生一個電流嘅變化，令到個 device B 即係個 mixer 咧就會 pick up 咗一啲電流聲噶啦。咁好多時電流聲就係咁嚟噶啦。咁呢個係無可避免嘅。如果個 ground loop 係形成嘅話，好啦，頭先提過有一啲嘅 mixer 咧，DI box 咧，睇翻呢個圖啊。passive 嘅 DI box 咧就用一個火牛 transformer 嚟連接嘅。transformer 嘅好處咧，佢係唔需要 common ground 嘅。初級嘅度即係呢個初級部分咧，就駁咗個電吉他先算啦，駁埋佢啲effector 啦。咁即使佢用電都好啦，呢度只要個ground 嗰個 earth lift 咧係 cut 開咗嘅話咧，呢度有咩變化咧都唔會干擾到呢邊嘅喎，因為個火牛咧就做咗個 electrically isolated 電氣隔離，咁所以咧就唔會產生 ground loop 嘅。好啦，咁睇翻 active DI box 咧，就面對嘅困難就多咗少少啦。頭先提過啦，呢條線其實用同一條 ground 嘅，佢冇電氣隔離嘅，咁於是咧就有機會產生電流聲啦，嗰啲電流噪音啦。咁點樣解決啊？咁我就想講嗰個 BSS 嗰隻 mixer 咧有乜嘢咁厲害啦？咁呢個就係 BSS 嗰個 mixer 嘅線路嚟㗎啦。我喺網上揾到嘅。咁大家話我唔識睇電子線路喎，我略解釋下佢有咩，即係佢係點樣做呢個電氣隔離啊 isolate 啊。咁我哋睇到啦，呢一個部分咧就係個吉他個輸入啦。咁裏邊咧就有個operation amplifier 做放大啦，就令到無論乜嘢嘅電阻抗輸入佢去個電阻抗去到好高都可以 pick up 到嗰個聲音嘅。然之後放大咗個電流之後咧，就驅動一個火牛，一個isolate transformer，咁然就先至去個 mixer 嘅。咁又一樣啦，佢又可以使用呢個 phantom power。呢個其實上邊嗰部分咧係個電源嚟嘅啫，下邊呢邊先係個 DI box 個線嗰個 audio 嗰部分嘅線路嚟嘅。咁提咗啦，呢度有個火牛做隔離啦。除此之外咧，佢哋個電源都隔離嘅。我哋睇上面嗰部分啦。咁呢度其實係呢個係攞咗個 phantom power 個正48 volt 嘅，咁就過咗嚟呢度啦，嚟咗呢度。喺呢度做一個初步嘅一個電壓嘅穩壓啦，穩定電壓啦。咁呢度 regulate 咗啦，咁大約係15 volt 到啦。5 volt 佢哋話5 volt 到啦。咁而呢度有一個oscillator 或者叫 timer 啦。咁呢啲個其實即係 LM55嗰隻線路嚟嘅啫。咁呢會產生一個震盪啦，就做一個正弦波嘅 pulse 咧，就驅動咗呢個火牛。呢個火牛就唔係做 audio 嘅，就純粹我哋做電，將啲電用一個脈衝，然後耦合過去呢一邊，即係好似你平時屋企用嗰啲火牛一模一樣啦，就係電源火牛。呢個都係電源火牛，不過佢個設計有少少唔同啦，可能用高頻一啲咁啦。咁而有呢一部分咧，就將佢耦合咗過嚟嘅能量咧，就再穩定翻個電壓，從而供應翻呢一粒 operation amplifier，咁令到佢咧有電流供應，但係又唔係直接連接咗去個 mixer 嗰個 phantom power 喎。咁所以咧，基本上呢一個部分咧，由呢度 cut 落嚟，去到呢一度 cut 落嚟咧，就係完全係隔離嘅，兩邊係分開嘅，就冇電器上嘅隔離嘅。咁於是呢一隻嘅 DI box 咧，既又係 active 嘅 DI box， 佢可以應付唔同嘅輸入阻抗嘅樂器或者係音響器材，輸出咧又唔同佢同個輸出咧又係完全係隔離嘅。於是佢可以解決到嗰啲
電流聲嘅噪音啦，即係嚟自 ground loop 嘅噪音啦，亦都可以應付到嗰啲好高阻抗嘅樂器，例如電吉他、低音吉他。用咗呢一款嘅 Active 嘅 DI Box 咧，佢對低音吉他嗰個電吉他同埋低音吉他嗰類用 pickup 用嗰個線去做 pickup 嗰類嘅樂器咧，係特別有幫助嘅。咁所以有陣時同敬拜隊溝通過咧，有陣時佢反映，喂，個低音吉他好似冇晒聲咁嘅，其實唔係唔想做好啲，而係因為嗰啲 passive 嘅 DI Box 咧，佢個頻率響應又去唔到咁高，而且佢嗰個輸入阻抗又做唔到咁高，於是就 drop 咗好多嘅 energy，嗰個樂器輸出個音頻嘅 energy，去到個mixer 度咧要放到好大，放得大咧又會產生其他問題，又會有機會係個 mixer 自己個 preamplifier 嗰個噪音啦，亦都可能係因為嗰個條電線個傳送嘅時候產生嘅噪音啦，所以有陣時要聲靚咧都要投資多少少錢㗎，買隻貴少少嘅 DI box 都有呢個需要㗎啦。好，仲要補充一點咧，就係頭先提過啦，呢啲火牛其實都唔係啲咩高科技嘢啫嘛，就咁銅線翹落個鐵芯就搞得掂㗎啦。咁如果舉例啊，譬如中國大陸有啲商人想照抄，咁啊抄唔抄到出嚟啊？嗱，呢啲零件全部買到嘅，你係喺較為大間嘅電子零件嘅供應商都買得到晒嘅。咁但係火牛，我強調一點咧，火牛咧就係難搞嘅。佢越係即係你話低科技咩？咁但係就反而越難抄喎。點解咧？因為火牛講過啦，銅線同埋鐵芯啫嘛。但係個鐵芯嘅合金咧就抄唔到就抄唔到噶啦。我自己曾經做過相關嘅 project 咧，我買過唔同嘅火牛翻嚟試咧。咁有啲專係愛嚟做啊！如果早期玩電腦嗰啲就知啦，有啲56K modem 嗰啲咧，嗰啲 modem 啲數據機咧，裏邊有個火牛嘅，嗰啲火牛咧其實好高科技。如果你買平價嗰啲火牛咧，係永遠做唔到 modem 嘅。咁嗰啲火牛咧，其實個 bandwidth 好闊嘅，咁就難喺呢度啦，抄唔到就係抄唔到啦。咁所以咧，即使你話大陸有商人照跟住呢個線路照抄，咁都未必抄到個火牛嘅技術，特別個鐵芯個冶金技術。咁所以咧就係話靚聲就係靚聲，你做唔到就係做唔到噶啦。差異就喺呢一度。咁呢啲就係啦。咁我都希望有一日嗰啲淘寶有人做到個又平又靚嘅 DI box，咁又人人都可以受惠啊，係咪？呢啲又冇註冊專利嘅，人人都可以照做嘅。咁啊，今日呢段片就講到呢一度啦。咁多謝大家收睇。